小朋友，你有冇睇過古時候嘅城牆啊？嗰啲厚厚嘅城牆係為咗保護城裏邊嘅人，唔讓敵人攻進嚟噶。如果城牆好堅固，敵人咧就冇辦法進入，裏面嘅人亦都好安全喎。但係如果城牆上面有裂縫或者有一個窿咧，敵人就會從嗰度偷偷咁樣走咗入嚟，攻擊城裏邊嘅人噶啦。神係我哋嘅城牆，佢保護我哋，唔讓罪惡攻破我哋嘅生命，讓我哋嚟透過一幅生命嘅城牆，睇睇如果我哋唔親近神，冇信靠佢，究竟會有啲乜嘢後果啊？就好似我哋嘅信仰，當我哋選擇親近神，信靠佢，我哋嘅生命就好似呢一面城牆一樣堅固，無懼敵人嘅攻擊。但係如果我哋開始疏遠神，唔聽佢嘅話，我哋嘅信仰就會出現漏洞，罪惡會從呢一個破口進來，讓我哋變得軟弱，容易被試探打敗啊！但係感謝神，只要我哋願意回轉，重新選擇親近神，信靠佢，神就會幫助我哋修補我哋嘅生命，讓到我哋變得剛強，唔讓罪惡有機可乘。聖經喺以賽亞書26章1至2節嗰度咁樣講：耶和華要將救恩定為城牆，為外國敞開城門，使守信的義民得以進入。你嘅生命城牆係完整嘅，還是係有漏洞嘅呢？我哋要透過禱告、讀聖經、遵行神嘅話，讓我哋嘅信心變得堅固。當罪惡嚟到試探我哋嘅時候，我哋就能夠靠神得勝，唔讓自己嘅生命出現破洞㗎喇。